其實咧，我哋有幾位弟兄姊妹咧，同我哋一齊分享經文嘅。咁咧就先咧我先嘅 ，OK， 咁啊大家幫我一齊讀下啲經文。咁啊我哋嘅睇嘅經文咧，今次咧係出自呢個出埃及記嘅第13章。咁我哋有幾個分咗工嘅弟兄姊妹自己揀嘅嚇。咁我哋咧就一齊咧就去讀呢一章嘅經文啦。咁希望咧睇下大家有咩感受嚇。咁我自己咧就揀咗1至3節、8至9節、14至16節。咁不如我哋一齊讀下先啦。好，1至3節。耶和華曉諭摩西說：以色列中凡頭生的，無論是人是牲畜，都是我的，要分別為聖歸我。摩西對百姓說：你們要紀念從埃及為奴之家的這日，因為耶和華要用大能的手將你們從這地方領出來，有酵的餅都不可吃。當那日，你要告訴你的兒子說：這是因耶和華在我出埃及為我所行的事，這要在你手上做記號，在你額上做紀念，使耶和華的律法常在你口中，因為耶和華曾用大能的手將你從埃及領出來。好。日後你的兒子問你說：這是什麼意思？你就說：耶和華用大能的手將我們從埃及為奴之家領出來，這要在你手上做記號，在你額上做經文，因為耶和華用大能的手將我們從埃及領出來。呢度咧個經文咧，其實頭先我哋翻上幾章先啦。我哋再兩章，係啦，有幾個字咧，我自己特別有感想。第一咧叫分別為聖。咁好多時咧，我哋聽到咩叫分別為聖咧，我哋都好難理解嘅。咁我嘗試咧，即係講俾大家聽。你知唔知道咧？以前咧我哋舊教會咧，中心堂咧，佢哋好中意咧就自己做聖餐。而家我哋嗰啲聖餐係點嘅？整咗嘅一杯，然後上面有個餅。咁其實咧，以前咧嘅原意咧係一個餅啦。而家只不過係衞生問題嚇，即係衞生問題唔想，因為尤其是 pandemic 嗰陣時唔想個一個餅咁大家走去搣咁樣嚇。而家都仲有人係咁樣嘅嚇。咁但係咧一個以前嘅聖餐咧係一個大餅，然後大家行埋去搣嘅嚇。嗱，我識得有人咧係一啲比較傳統啲嘅教會咧，佢嘅聖餐咧就係擺喺呢度一個大餅 ，OK， 加一大樽葡萄汁 ，OK， 係點咧？你行埋嚟搣完之後，大家都攞住嗰樽嘢飲一啖 ，OK。咁我諗而家咧就大家有少少猶豫㗎啦，即係聖餐都唔想領啦嚇。所以咧，而家你見到嗰啲係點啊？我哋以前嗰啲即係一路做開嗰啲，一個杯自己㗎，係嘛？上面有個餅。但係傳統咧，我哋舊教會中心堂咧，佢做聖餐咧，嗰個餅咧，唔好講個杯先，嗰個餅咧係自己做嘅喎，知唔知啊？佢哋真係做出個大圓餅出嚟，然後咧記唔記得經文點樣講？係耶穌基督為我哋破碎，所以去到嗰度咧，佢哋就將嗰個大餅啪啦啪啦整碎佢，然後每人執一嚿 ，OK。嗱咁樣咧，其實咧係比較符合即係聖經所講。不過而家呢個世代，我哋健康或者即係啲菌比較多，我哋就唔做啦嚇。好啦，以前中心堂咧嗰個餅啊，都唔係出去買嘅喎，係自己整嘅。OK， 咁乜嘢叫分別為聖咧？第一，嗰個姊妹嗱，有幾個姊妹先可以做到呢件事嘅啫，其他人唔使學啦嚇。OK， 淨係嗰幾個姊妹可以做嚇。佢哋咧嗰個餅咧整完之後咧係要煎嘅。即係用個 pan 就煎到佢硬卜卜脆為止。嗰個 pan 咧唔會話煎完個餅之後咧就攞去煎蛋啊、煎牛扒，係唔會㗎。嗰個 pan 煎完個餅之後仲可以煎咩啊？冇嘢，只係煎餅，只係煎聖餐。呢樣嘢嗰個 pan 啊
叫咩啊？分別為聖，淨係為呢件事。嗱，而家呢句説話係耶和華講嘅。耶和華話：你無論係人係畜生係物件啊，都可以係分別為聖嘅。即係話，如果我講個人嘅話，嗱，即係 OK。如果我講個人啦，我唔講個 plan 啦，講你個人。如果我話呢個人，我哋人原本神造我哋係應該要分別為聖㗎，係咩意思啊？嗱，我唔係叫你教我都唔瞓啊，嗱，街嘅嘢我唔食啦，唔係咁樣啊。但係我哋人生嘅目標取向，你諗嘅選擇，嗱，先諗一諗乜嘢叫做分別為聖。我請人食一餐飯，食個包，頭先係 Grace 同佢食包啊，你食個包都可以係一件分別為聖嘅事嚟嘅喎。如果你嘅目的係因為一件聖潔嘅事，我請你食呢個包 ，OK 啊？如果我用錢我能夠幫到人，呢件事都可以係一件分別為聖嘅事。所以當你 make 每一個 decision， 你可以諗一諗乜嘢叫做分別為聖咧？嗱，我哋唔可能 perfect， 但係 just 停一停3秒啊，諗一諗。我做一個選擇嘅時候，乜嘢叫做分別為聖？我哋再落翻去下邊嗰張。分別為聖嗰張 slide 先，落 ，OK， 好嗱 ，OK， 嗱，分別為聖亦都同樣有幾個意義。第一，過聖潔嘅生活。咩叫聖潔嘅生活？揾人講下咧，冇所謂，我哋今日又唔係講道。咩叫聖潔嘅生活啊？你講，望人喎，望人嗰個就要講㗎啦。喂，好多時咧，我哋咧擺個陣出嚟咧，叫為神做事就叫聖潔㗎咯，係咪啊？即係你明唔明我想講咩？即係唔好擺神出嚟做你嘅擋箭牌啊！你明唔明啊？嗱，聖潔嘅生活包括乜嘢啊？盡量唔好講大話啦，我知道有難避免嘅，係咪？根據聖經俾我哋嘅教導做事啦，呢個都係一個聖潔嘅生活啦。神所喜悅嘅事你做啦，呢個都係一個即係聖潔嘅事情嚟嘅。好啦，第二，將自己或者你某啲事物獻俾神啦。你譬如話有啲人我以前聽牧師講啦某一日牧師好中意踩單車，好多人都知道嘅咁佢某一日咧就會同某個弟兄咧就去踩單車。嗰一日嘅踩單車日咧，係分別為聖嘅。點解？因為嗰個同佢踩單車嗰2個人係唔信耶穌嘅。如果嗰一件事你去做呢件事係為咗呢個時間攞嚟獻俾神，即係呢個咪就係分別為聖。仲有一樣嘢就係話，我哋時時講話咩叫禁食祈禱係嘛？就以為大家以為哇16-8啊、18-6啊嗰啲嘅所謂叫禁食intermittent fasting 但係咧，你諗下，所謂禁食咧，只係學一種為耶穌犧牲嘅一種嘅心態。如果我話有人甚至提出佢話，我每一日都飲 Starbucks 嘅朝頭早，但係而家1個禮拜，呢1個禮拜我唔飲，將呢一筆錢用嚟做某一件事，奉獻俾兒童部咁樣，譬如咁講，呢個都係一件分別為聖嘅事，都係獻俾神。OK， 好啦。同埋第三，唔好隨從呢個世界嘅價值觀，要照住神嘅心意而行。咁呢個我唔需要了解㗎啦。OK， 你點樣知道神嘅心意啊？請問喺邊度知啊？睇聖經。OK， 如果你唔睇聖經，神就要講嘅嘢就喺聖經度講咗㗎啦。你就唔好去第度揾。你要知道神嘅心意，你咪喺聖經度揾咯，係咪？好啦，跟住咧經文仲講過一樣嘢就叫做紀念同埋一叫無酵嘅餅，記唔記得啊？無酵嘅餅，咩叫酵啊？英文咧就叫 yeast， 嗰啲中意整嘢嗰啲譬如阿 Grace 嗰啲yeast 有咩用啊？發酵，即係發起團麵啊，即係將嗰個你嗰嚿刀啊，即係將佢
發起佢，要肥啲嘅，即係大個啲咁啊！嗱，原來咧嗱，不如我哋讀下啦，你哋讀啦，唔好我讀，我攰。已經被殺，所以我們守這節不可用舊酵，不可用無酵餅。Suppose 應該係誠實真誠，係咪？但係原來有啲酵咧係可以惡毒嘅喎。咁啊，保羅話咧呢個哥林多前書嘛，就唔好用嗰啲，唔好再攞出嚟啦。嗰啲已經係舊㗎啦，你個舊人已經走咗㗎啦，你要攞個新嘢出嚟啊！嗰個新團啊，即係你嗰啲女團咧嚇，要攞個新，要開個新團出嚟啊！如果你個團啊，你個團麵啊，你個刀啊，加入咗啲冇用嘅惡毒嘅酵，會變成點啊？成團嘢點啊？咪衰晒咯，壞晒咯！所以你要諗下，當你自己突然間哇，魔鬼撒旦嚟揾你啦！你想做壞事嘅時候，你知唔知道除咗你自己之外，你影響緊邊？影緊成個刀啊！原來你明唔明啊？原來呢啲嘢有傳染病嚟㗎，係咪啊？當你自己呢度叫你乜嘢？你哋要成為一個新嘅 new doll， 你唔可以做翻你以前嗰個人啊！喺呢個守呢個逾越節嘅時候，唔好用惡毒邪惡嗰啲，我哋唔要㗎啦，我哋唔可以有任何嘅雜質喺裏邊。所以佢嗰度頭先經文講，我哋分別為聖嘅時候，你就要拒絕唔要無酵嘅餅。OK， 好，咁我好快講埋下一個啦。仲有一樣嘢，佢話要做紀念。我最記得佢話要手上做記號，額上做記號，紀念同埋經文，係咪啊？經文喺額上 ，OK。仲有耶和華個律法常在你嘅口，呢啲嘢係呢啲嘢有一樣嘢 in common 嘅係咩啊？如果你話我收喺心裏邊，同我做喺手上同喺額上嘅分別嚇？睇到啱唔啱啊？睇到呢個記號唔係淨係話我收埋我啊！有時我哋初信主嗰陣時咧，我哋好驚青㗎嘛，係咪啊？祈禱啊，病埋祈完 ，OK， 食得咁樣嚇，我哋唔敢。但係咩叫做手上額上律法常在你嘅口啊 ？OK， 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我要快啲告訴你的兒子，佢話當你嘅兒子問你嘅時候，你要識得話俾佢聽啊！話俾佢聽乜嘢？當日乜嘢？呢段經文係講咩？神點樣拯救我哋？我要話俾我啲仔女聽，唔係你自己知道啊，要話俾佢哋知啊！嗱，咁我哋再翻轉頭前面，我哋再讀1至3節啊！再讀1至3節 ，OK。耶和華嗱，呢個耶和華講㗎 ，OK， 好啦。耶和華曉諭摩西説：以色列中凡頭生的，無論是人是牲畜，都是我的。我係邊個？耶和華。然後咧，要分別為聖歸我。摩西對百姓説：你們要紀念從埃及為奴之家出嚟的這日，因為耶和華用大能的手將你們從這地方領出來，有酵的餅都不可吃。OK， 好似到阿 Grace。咁我係出埃及記13章17至18節啦。咁係啦，可以大家一齊讀啦。法老容百姓去的時候，非利士記的道路雖近，神卻不領他們從那裏走，因為神說：恐怕百姓遇見打仗後悔，就回埃及去，
住呢段經文去分享啦。咁知道當時即係佢哋離開咗埃及之後咧，神都帶領咗一班人咁樣去沿道而行啦。因為佢知道即係啲人咧可能見到戰爭咧就會好驚咧，就會想翻去自己本身覺得可能好舒服嘅一個地方咯。但係同埋我覺得即係佢哋當中啦，見到明明有一個好近嘅路，但係咧又要兜遠路嘅時候咧，可能佢都心入邊有好多不安啊，或者可能有啲懷疑啊，呢條路係咪啱嘅，或者係可能搖擺不定，即係可能想諗緊係咪想向前繼續行啊，定係要翻去啊咁樣。即係我覺得喺呢啲嘅好多情況下咧，都有好多嘅唔穩定嘅因素啦，會搞到啲人可能亂諗嘢啦咁樣。咁但係咧，即係主要都想從呢段經文入邊啦，都諗翻起我哋而家植堂嘅呢段嘅經歷啦。咁我覺得即係第一啦，我覺得神嘅帶領咧係好重要啦，即係佢又唔係一個最短嘅路啦，即係其實本身以色列人咧本來可以即係直接行一步近嘅路，就進入呢個即係神俾佢嘅應許之地啦。但係神都知道佢哋其實都冇真係可能準備好啊咁樣，咁即神帶佢行呢條遠啲嘅路都係有神嘅安排咁樣啦，即特登行一個有曠野有紅海嘅路咁樣。咁我覺得可能 reflect 翻我哋自己而家，咁我哋可能呢個場地啦咁樣都就係得個半年時間咁樣。咁之後雖然呢個即係我哋已經即係可能呢個唔係我哋會留喺度咁耐嘅一間教會啦，都可能唔係一個最方便或者最直接，即係可能唔係一個最安定嘅路咁樣。但係我哋都明白到呢個係即係可能係神特登去安排啦，我哋去咁樣啦，去有啲嘅即係可能有佢嘅意思啦，但係我哋未必想像得到啦。咁第二，我覺得即係我哋。即神會安排我哋咁樣去兜遠路啦，我覺得都係來自於神嘅保護同埋預備啦，去裝備我哋咁樣啦。咁即係我覺得即係可能會翻去諗下自己可能人生咁樣。即係如果行一個即係每一條路都行得一個最理想嘅路嘅話咧，可能會遇到一啲好大嘅所謂爭戰啊，或者一啲挑戰咁樣。即係可能一路都行一個好舒服嘅路啦，反而唔知道即係神想俾我學啲咩啊，或者係神對，即係可能未經歷一啲嘅困境咁樣，可能未知道即係屬靈上冇一個好大嘅突破嘅成長啦。咁我覺得都可能可以 apply 到呢間教會，即係我哋都教會都可能啱先形成30幾日，係啊，然之後都未完全係即係知道個方向係點啦，可能未完全成熟咁樣。我覺得喺呢個過程中都係想裝備我哋每一個人咁樣啦。咁即係我嘅角度嚟講啦，即係我哋而家都係經歷咗呢個30幾日咁樣，而我哋而家都係啱先起步咁樣啦。咁我聽其他可能有啲地方咧，佢哋植堂呢件事咧係準備咗成1年幾啊2年啊，即係一個好長嘅時間去準備啦，係諗咗好多嘢啦咁樣。咁我自己覺得可能我哋都算係一個好短嘅時間之內咧，咁樣突然間就去咗呢個地方啦。可能我聽嘅時候咧，嗰下已經係知道原來揾到地方添，係啦。然之後所以咧，我覺得可能一開始即係可能覺得呢樣好似好有趣咁，但係可能嗰陣時候都未完全搞清楚係發生緊咩事嘅，都係跟住行咁樣。咁我覺得即係 at least 第一下聽嘅時候咧，可能就都好懵啦咁樣。咁但係咧，我覺得喺知道呢件事會發生，去到而家呢一刻嘅時候咧，我係見到即係喺好多嘅地方，譬如話一開始即係聽到佢哋分享話揾地方啊，或者係傾 list 嘅過程中啊，有好多唔同人嘅幫助啦，有好多即係有好多唔同嘅神嘅恩典喺當中咧，即係見到即係喺呢個過程當中咧，即係神好似好精心咁安排咗一步一步啦，即係俾我哋需要嘅嘢啦，傾呢上面啊有好多我哋都第一次接觸啦，或者係都要可能有啲人都可以 spend 好多時間要去安排，但係我哋喺呢個咁短時間內咧，
即神係一步一步咁樣去安排我哋去到而家，我哋而家可以坐喺呢間教會咯。咁我係見到即係 at least 我哋過去嘅一個月咧，我哋喺呢個過程當中係見到神係一個好真實㗎啦，佢係聽我哋禱告啦，同埋佢係對我哋嘅禱告係有回應咁樣。咁所以起碼去到而家啦，開始見到原來呢個植堂係點樣嘅一個過程啦。而我覺得呢條咧好似唔係睇落好似唔係最完美嘅路，但係我覺得神係對我哋每一位弟兄姊妹咧都有一種嘅磨練啦，去幫我哋去裝備我哋自己啦，去為咗呢個可能教會嘅更加長遠嘅一個意象去做翻一個準備咁樣啦。然之後我覺得即係最後我覺得喺呢個過程當中啦，即係除咗見到呢個地方係點樣嚟，或者係呢個 list 係點樣傾好，即係呢種嘅過程當中，我都見到即係我哋喺即係弟兄姊妹咁樣一班嘅人咧，係點樣即係被神去帶領咁樣啦。即係我覺得即係可能自己啦，如果喺即係自己信咗神都有一段時間咁樣，咁好多時候都分享出嚟咧，都係可能係自己個人嘅經歷啦，即係自己個人嘅見證啊，自己可能之前經歷咗神嘅某啲嘅恩典啊，佢係我自己嘅生命有啲咩作為咁樣。咁但係咧，即係我喺呢個植堂嘅過程當中係見到咧，即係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深嘅見證啦，即係一種嘅見證嘅體驗，因為見到係一種基督身體入邊嘅一種合一啦，去見到即係一班弟兄姊妹聚埋一齊去經歷神嘅帶領啦，去準備好多植堂前啊好多唔同嘅工作啦，即係我係見到即係彰顯到神喺佢嘅即係我哋呢班弟兄姊妹身上每個人身上咧係都有一個帶領同計劃咁樣啦，即係我見到即係我哋都係一班人願意去 step out 啦，即係去一齊去發展呢個嘢啦。每個禮拜咧，大家都一齊聚埋一齊去祈禱啊，去依靠神啊，去憑住信心啊，都去行每一步咁樣啦。咁我覺得呢一份即係過去一個月咁樣呢一份，即係我哋憑住信心啦，去慢慢去行呢步植堂嘅時候咧，係即係對神呢種嘅信心啦，可以成為我哋每一位當中嘅即係一個信仰過程中嘅一個好重要嘅成長啦。之後喺我哋每一位弟兄姊妹都喺基督入邊啦，去彼此咁樣去連結啦，互相嘅配搭啊，即係每個人都有自己擅長嘅嘢，都係為咗神去使用自己啊，去榮耀神咁樣啦。所以我見到即係喺呢個過程當中咧，我哋呢班人係好重要啦，即係我哋呢個教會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呢班人啦，同埋係同神同在咁樣，同埋我相信之後啦，我哋都會繼續去一齊經歷啦，然之後會見到即係神對我哋呢個教會嘅心意啦，同埋啲恩典咁樣啦。咁所以即係我覺得雖然可能呢半年好似唔知之後會去邊啦，或者個目的會點樣，但係咧可以磨練到我哋即係我自己嘅信心啦，去依靠啦，同埋去一個即係裝備好自己去迎接一個更加長嘅一個即係神之後會俾到我哋嘅嗰個地方咁樣啦。然之後我哋即係我覺得神對我哋所有人嘅計劃咧，都係我哋自己係理解唔到啦，係超越我哋自己可以想像嘅啦。咁所以可能就係呢個過程當中都係神俾我哋最大嘅恩典咁樣，即係我係見到啦，就係咁啦。你都可能咧要大家咧即係一路唱呢首詩歌嗰陣時候咧，大家都可能要感恩，因為咧有啲人同我哋講，佢教會計劃咗40幾年都冇辦法植堂。如果你話俾你自己諗下，即係你一生人有機會能夠去經歷一次植堂嘅過程，喺當中知道神有幾大恩典，睇下神點樣做大事 ，OK？ 你真係要不斷讚美神先得。多謝神俾我哋呢個機會啊！
OK， 好，今日我 share 呢個經文係出入埃及記嘅13章19節，我可唔可以 show 個經文出嚟？呢個經文比較短咧，大家可以繼續一齊讀啦。摩西把約因為約瑟必叫以色列人嚴嚴地起誓，對他們說：神必眷顧你們，把我哋從這裏一同帶出。OK， 咁呢度有個人物啦，叫做約瑟啦。咁知唔知係邊個？咁大家都知㗎啦。咁佢有個英文名喎。Joseph。係啦。OK， 咁我想 share 嘅幾點就係佢約瑟嘅骸骨，即係佢想將自己骸骨帶出去邊度咧？佢帶出去神有所應許嘅地方，叫做迦南地。咁知道佢體現緊佢嘅信心，佢係唔單止有信心，佢有盼望。而佢將啲盼望係將啲盼望擺喺佢嘅子民嗰度，俾佢下一代。試下我哋將我哋喺對神嘅信心擺喺我哋行為我哋嘅呢方面，咁我哋都可以將呢啲信心帶俾下一代，俾我哋周圍嘅人。咁我覺得係都要俾我哋學習。咁我哋知道佢哋喺嗰度住咗幾百年，係嘛？佢哋約瑟佢哋都係要搬出去係有呢個即係知道自己個身份，佢哋唔係埃及人，佢哋係唔係屬於呢個地方嘅，所以佢哋係將嗰個地方作為佢寄居嘅地方，呢係暫時嘅。咁我哋都要諗下我哋人生，我哋係個 destination 喺邊度？我哋所做嘅嘢係咪為咗某個地方而或者某個條街啊，或者某個建築物啊？我哋都要考慮我哋所背後所做嘅嘢係為乜？我哋係為神所做，我哋係要個目的係乜嘢？所以我哋係都要係想一想我哋所做嘅嘢，唔係話我哋建於某個地方。我哋都要諗下我哋嘅最後嘅 destination 喺邊度？我哋係呢個為神做嘅事，係為我哋嘅eternity 而行，所以我哋要學習呢樣嘢，記住要我哋所行、所説嘅、所諗嘅係要一致，即係我哋要繼續向前行。咁呢啲係我嘅 share。
要分享嘅係出埃及記嘅13章21到22節啦。咁可以大家一齊讀出嚟先。日間耶和華在雲柱中領他們的路，夜間在火柱中光照他們，使他們日夜都可以行走。日間雲柱，夜間火柱，總不離開百姓的面前。其實講到出埃及記嘅話咧，對我自己 personally 係好大感慨啦。咁我即係由高中開始就翻去舊教會嗰度，都翻咗超過咗10年啦。咁喺嗰度係覺得好舒適啦，即係每個星期翻去都唔使擔心任何嘢，即係做好自己嘅份內事，好似即係話就係一個好舒服嘅生活。即係但係其實喺嗰度過得越耐，我就覺得即係心中神對我講咧，就係話即係你唔係應該要留喺呢度咁耐。咁即係喺2024年即係上年嘅年頭嗰陣時咧，咁即係我已經祈禱咗1年啦。咁即係神話咁你離開呢一個教會啦。咁但係我係未知道之後嘅道路係點樣啦。咁我離開咗啦。咁喺嗰1年內，咁我自己就即係好似跌咗入一個屬靈嘅低潮嗰度啦。咁即係我覺得冇咗即係團契嘅陪伴啦，同埋冇咗教會嘅牧養啦。咁我自己覺得可能即係同神離開咗有一段嘅距離啦。咁但係即係我覺得神係一直都有帶領嘅。咁我即係都好感謝神啦，又即係今日嚟到呢度啦，都係有阿 Charlie 嘅一直嘅鼓勵啦。咁有牧師又一直同我即係花咗好大段時間去同我去培養我啦。咁同埋即係呢個 church 有好多弟兄姊妹都好 welcoming，咁即係令到我覺得好即係揾到下一個嘅屬靈嘅歸屬。咁即係都感謝有好多 JOL 嘅姊妹俾到我係 fellowship 嘅陪伴啦，同埋所有弟兄姊妹嘅 welcome 都令到我係一直都有感謝神嘅。咁我覺得即係神喺呢一段路上面幫咗我咧。咁同樣即係我都好堅信神喺我哋嚟到呢一個新嘅地方都會好幫助到我哋嘅。咁我哋喺經文入邊見到啦，咁我想帶出3點啦。咁即係我哋睇到呢度經文話夜間日間咧就有雲柱，夜間就有火柱。咁其實咧呢度即係講到咧係神係一直都會係與我哋同在啦。即係無論係日頭定係夜晚都好，佢都會即係同我哋有與我哋同在啦，會堅固我哋啦，去陪伴我哋啦。即係就算我哋有咩困難都好，我哋都唔使驚，因為有神喺我哋嘅中間啦。即係除咗佢同我哋有同在咧，佢都會俾到，即係佢呢度係講話係會領佢哋嘅路啦。即係我堅信到神一定會繼續帶領我哋去行前面嘅路啦。even 都我哋唔知道，即係半年內同埋半年之後係會發生啲咩事，但係只要有神嘅 guidance，我哋一直就跟住佢就可以即係到達到佢所帶領我哋嘅目的地啦。咁咧其實咧呢度呢個好 interesting 㗎。佢講點解日頭就雲柱，夜間就係火柱咧？咁其實雲咧就可以擋住個太陽嘅。咁佢哋行路嗰陣時咧就唔會俾太陽曬到咁犀利啦，同埋夜晚就會凍嘅。咁佢就會有火柱去俾到我哋溫暖啦。即係我覺得神係好奇妙，佢唔會話俾好多，但係佢俾 enough 你，佢覺得係喺佢入邊係一個好舒適嘅一個嘅陪伴啦。咁我哋呢度都可以，即係我哋都希望可以繼續 feel 到神俾我哋帶俾我哋嘅舒適啦。咁我自己 personally 咁我都 invite 你哋每一個人做嘅就係可以繼續祈禱啦，為到新教會呢度咁可以有繼續帶領我哋啦，同埋即係除咗咁樣，我哋都要做每一個弟兄姊妹嘅雲柱同埋火柱啦，要去幫助佢哋，同埋去俾到佢哋有一個舒適嘅環境，同埋可以 welcome 一啲新嘅
青人係咪好叻？OK，咁啊，我諗嗱，我哋仲會有2首歌嘅，我哋先唱到呢一首先。咁但係我諗我哋咧喺你哋唱嘅時候咧，呢首歌叫做立志擺上 ，OK， 立志之餘喺心裏邊做，擺上係一個動作，你要做出嚟 ，OK。咁啊呢個教會我頭先講係分別為聖嘅地方，係上帝喺呢度彰顯佢工作嘅地方。但係嗰日有一個老人家同我哋講啊，神俾你呢個地方，神一定要會將佢坐滿。OK， 哇！大家想像一下，你有冇老人家呢一種嘅信心啊？神俾你呢個地方，神會讓佢坐滿嘅。OK， 嗱，雖然我唔知道我哋最終極係咪喺呢度啊 ，OK， 但係呢個地方係神現在而家俾我哋，叫我哋將佢成為一個分別為聖嘅地方。神亦都將你擺喺呢個角色裏邊嚇，你將來嘅人生可唔可以由今日開始漸漸諗下，你想唔想將你嘅人生都變成一個係分別為聖出嚟嘅人生？你嘅人生目標係乜嘢？你點樣去侍奉神？好，立志擺上，咁我哋一齊唱，你哋應該識唱㗎。